而家開始，爸爸媽媽啊，你唔嚟嘅啊？爸爸媽媽，你唔嚟嘅，哎呀！哇，咁快嘅呢啲拳風，哇，好快好快啊！出奇，哇，出奇，有奶奶啊個頭，俾啲奶奶爸爸食下啦。你個蛋撻頭，係啊，個打法嚟嘅呢個。點解隻腳先？哇！佢爸爸最中意食隻腳㗎啦。食得兩隻腳啦。瞓覺。呢隻。臭豬。哦。臭豬豬。阿嫲嫲叫你做臭豬豬。嫲嫲揩晒啲油啦。係啊，作晒啲油啊。哎呦，恨死啊！爸爸媽媽啦，而家。而家控細嗰個，唔使啜晒啊，盡一個好啊，分。索晒盡啲油，索到咁瘦啊！留翻啲油俾我索啊，盡嗰啲。屋企有冇啊？媽媽咧，叫媽媽盡天天。叫姑媽先。叫姑媽就笑嘅。烏鴉嘅。姑媽咁啊。烏鴉嘅。烏鴉咁樣叫烏鴉，跟住叫爸爸，哎呦，姑媽，哇！阿佳你睇下，你個仔喺你阿媽度就係咁樣俾佢索晒啲油啊！減肥啊，同佢索晒啲油啊，冇咁肥啊，油淋淋啊呢個，索晒啲油啊嚇，咁多拉拉嘅個嘴嘴，係唔怕嘅，係咁嘅，成日都係咁嘅，佢爸爸揾隻手指去撩人嘅，撩揾個嘴去舐咗佢，仲未錄晒，咁深錄嘅，係啊，好可以錄咁耐嘅咩？你個字，係啊，哎呦，你睇你個嘴嘴啊，幾醜怪啊！呢個蝦餃仔啊，似足啊爸爸咯，蝦餃仔喎，係咪啊？呢個蝦餃仔似爸爸，呢個鼻鼻似媽媽，係咪啊？隻眼眼啊似爺爺，嗰兩個面珠燈唔知取邊個喎？係喎，蠟筆小新啦嗬，係咪啊？係蠟筆小新啊？側面呢個側面。夠啦，俾爸爸睇下夠啦，係，拜拜。